跟住就嚟呢一個超勁嘅調味料，好，跟住嚟啦，呢一個神級調味料，咁呢一個咧其實係默默地咧喺日本咧係勁出名嘅，呢一個調味料，認住呢個樣，一堆日文，係啦，呢一堆咁樣嘅日文，呢一個招紙有白色有金色，咁仲有兩款咧，我哋冇版啦，係啦，冇版喺度啦，咁然後咧你哋都係可以落單 ，OK， 好啦，咁呢一個咧金色咧就係呢個白松露鹽 ，OK， 呢一個係白松露鹽。然後呢一個咧就係萬用鹽，係啦，咁你睇佢咧嗰個樣咧，佢萬用鹽得嚟咧，佢又唔係真係即係就咁鹽咁樣嘅。我幫大家試下先，首先我一打開個蓋聞，我已經聞到係勁香咯。我而家試呢一個咧係萬用鹽，咁佢倒出嚟咧係咁樣嘅，好好食，即係我就咁樣試啊，我已經覺得好好食啦。佢好多層次喎，喂。好香啊！呢個做調味料咧一流，但凡你淨係可能一碗烏冬車落去，滲少少都係非常好食。跟住就到白松露鹽，喂呢一個萬用鹽白色好正，中意食辣嘅一定要 L8C 辛辣鹽。哎呀，可惜煙燻岩鹽冇版啊！我覺得煙燻岩鹽都會好正咯。哇，喂白松露鹽一開香到啊，香到阿媽都唔認得喎。嗱，白松露鹽咧倒出嚟咧係咁嘅。不得嗱，講到明，話俾你聽，呢兩隻嘢咧，我咁樣試過咧，佢一定係重口味。我諗佢裏邊應該有七味粉，有啲蒜、黑椒、胡椒、生椒，好多層次啊。總之，喂呢兩個鹽，喂佢爆紅咧，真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好食啊。同埋咧，佢極香，極多層次。呢一個咧，佢個白松露味好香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你就咁蜜糖麵包啊，燒麵包啊，你揼上去啊，好食到震啊！你求其煎塊牛扒。辣個串燒，你揼呢個粉，好食到震，唔怪得佢可以咁 hit 啦！近排喺日本係真係好勁咯，因為佢個味係好多層次。